做。但係怕真心結束，你帶我吃晚嘅腦，怪就怪異到很美好。今晚出生一起慶祝，跌入迷霧召喚你我來，來人擁抱，找要不共我，若情人領悟，全部記住吻在令下失不到，我叫一切收斂着的島外路，為發育。猜測今晚的上座是你，為誰人食遍路數，戴上眼罩望着時鐘，今晚出生一慶祝，呼喊命運，跳入這個飄越月球，該有多痛，找要多共我。街上有石揮緊任何旋律，填舊祭湯能未夠壞，五官端正投入時代裏變壞，病魔那及人壞，病可繼續頹賴，病困也被人類拍壞，漸愛我根本不在乎沒有不表態，愛痛快，不已習慣嘅來認清世界。錯解，走進所有真理中，我都不出來。女仔路，禮拜跟迷隨人大，舊月費中年還是少奶，無藥可救，來人怎不好肢解，獨孤求戰敗。這秒鐘記憶的人，令眼睛看一切仿了神。久遠來的風，讓意識倒行，將你我都帶到最初。是淡接的，分你一半心意，幾聽歌裏人生，想你的瞬間。就似走馬燈，數算片刻，忘掉了的那份悸動，記憶在心。叢林軌跡裏分秒，沒有遺憾，仍是無憾，可跟你步近。無誓過的每段也，總帶着餘溫，想到。說感激，說感恩，說念掛。走啊走啊走，時光它一半殘忍，寧願浪遊不折返。回憶中永真，忘掉了的那份悸動，記憶在身，可跟你步近。見面啦，個心就由破碎咗去到變翻完整。咁其實人生就係咁噶啦，即係好多時候遇到好多遺憾啦，可能愛情啦、朋友啦、家人啦，好多好多。咁我覺得每一個片段又或者你經歷，都係一個俾自己成長嘅好好嘅鍛鍊。咁希望你哋每一位都會加油啦！以後落嚟呢 part 咧，見到我換咗件白色衫，咁就希望將舊嘅嗰啲黑色、嗰啲荊棘嗰啲嘢掉走晒。以後落嚟呢 part 咧，互動環節，係啦，互動環節。咁咧，你哋可以企起身嘅，企起身先，企起身先。陣間咧，我睇過呢首歌嘅現場咧。佢哋咧每一個人咧都可以跳啦，玩得好開心嘅。咁你哋每一個都冇流力，好唔好？送俾你哋，飛！
象棋中招啊！我呢邊，左邊。我呢度。翻返前面唔該，前面。我在呢邊呢度，呢度。啊，呢度。好，左邊，你一張啦。呢邊，幾多張？右手邊望多個，呢邊嚟多個唔該。應該係左邊啲正中間呢邊。上邊咁得。多謝。
請大家 subscribe、comments 同埋 like View One HK 嘅 YouTube 頻道，再 follow 埋我哋嘅IG、Threads 同 Facebook 啦。